好啊，各位，我係阿紫啊，今日我哋又見面啦。咁首先呢，我而家呢想講下一個話題，人呢其實係咪有輪迴嘅呢？咁輪迴呢個定義，我哋都有六道嘅喎。咁而呢個六道呢，我哋能夠成為人呢，其實係咪應該好幸福呢？咁而呢個幸福來源乜嘢呢？就係來源我哋好多嘢都有一個自己可以選擇嘅嘢。咁當然啦，所有嘅選擇都有時都會錯嘅。咁但係個問題係，我哋起碼係有得選擇先啦。咁首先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哋一定要有健康嘅心靈去駕馭我哋嘅人生。問題係，我哋有感情，所以都會有慾望、有情緒，咁所以咧，好多時我哋選擇嘅時候咧，都會因為一個唔清醒嘅時候嘅一種選擇錯誤啦。咁但係喺八字上咧，我哋會睇到原因啦，跟住就會應該知道自己幾時係唔清醒嘅時候，然後去選擇一個啱定錯嘅選擇。就算選擇一個唔啱嘅選擇，都可能都係自己心甘情願，而喺呢個問題上會覺得唔會覺得唔開心咯。個問題係，首先係應該係咁啦。咁首先喺八字上面咧，我哋會可以喺八字裏邊睇到所有嘅原因啦。咁其實呢個世界咧，喺婚姻上面，我哋都講緊係極少數係有一個好好嘅婚姻嘅。所謂嘅好好婚姻就叫做有好嘅伴侶去痛錫自己啊，或者仔女對自己好好啦，或者人生上面都希望能夠有好多嘅順境啦。不過咧，世界咧永遠都有得必有失，其實好多時都有高有低，我哋點樣去接受呢個低嘅時間呢？所有嘅好同唔好，都喺每一個人心目中都有唔同嘅定義。咁所以咧，就算可能喺八字上睇到佢係好運都好啦，可能喺佢嘅感覺上係唔好嘅。咁所以咧，喺每個人嘅價值或者感覺上嘅定義都存在不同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雖然唔同，但係發生嘅事情其實好多人都有發生緊嘅。咁而呢啲發生緊嘅嘢咧，我哋係咪可以喺八字上解釋到咧？例如健康啦，例如係婚姻啦，未有婚姻嘅就係伴侶啦、兒女啦、父母啊、家庭啊、你在乎嘅人啊。咁當然在乎嘅人有好多種啦，朋友亦有，屋企人亦有，伴侶亦有可能。咁在乎於你在乎嘅人，就往往之中都好容易令你選擇錯誤。不過但係問題係呢個係唔重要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可能到發生嘅時候，你會知道喺八字上揾到原因。當你揾到原因嘅時候，你可以放得低啲。我就覺得係咁，但係唔知你哋會唔會覺得係咁呢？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就想話俾你聽咧，有啲八字咧，可能喺仔女對父母唔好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係一件好事。佢對你唔好，就可能你擁有你嘅健康。另一樣嘢咧就係伴侶啦。伴侶點解有啲生咗仔女嘅時候咧會拋妻棄子咧？咁呢啲問題全部都睇得到嘅。咁有啲人適宜有小朋友啦，有啲人唔適宜啦。咁其實頭先都講啦，如果有輪迴的話，我哋呢個理論係應該係乜嘢咧？咁如果我哋有輪迴嘅，即係代表我哋係有前世今生啦。
咁其實我哋又做咗幾多世嘅人呢？我哋喺咁多世裏邊又遇過幾多人呢？又經歷過幾多嘢呢？有時候有啲人講出邊睇，可能都好多時都會發現，咦，好似同而家呢一世好相似喎咁樣。咁其實都有可能㗎喎，因為如果你喺今世成日都好執着嗰件事嘅時候，下一世你又會遇翻同一個人啦，事情又會同一樣咁發生啦。咁所以呢，有時我會覺得，當了解好多嘅時候，我哋放低好多嘅時候，我哋係咪又能夠可以喺下一生嘅時候可以重新開始過，唔使喺度輪輪迴迴都係每一世都同一件事情再度發生呢？咁而家呢，我就想話俾你哋聽呢，咁其實我就每一堂都會教你哋八字點樣分析你哋嘅問題，然後知道原因，知道原因之後，你哋又可以放得低幾多呢？只要我哋有健康嘅心靈呢，好多事情我哋都可以駕馭到嘅。人最緊要呢就係開心啦，唔好俾情緒成日困擾自己啦，有一個好嘅睡眠質素啦，面對每一日活在當下啦。咁有時好多人都活於過去啦，或者活於未來啦。其實我想講，過去已經過去，未來亦都冇可能你知道嘅嘢。咁應該選擇呢，每一日呢，我哋都好開心咁每一天，咁我哋就會慢慢擁有一個健康嘅心靈啦。好啦，而家呢，就教你哋另一個八字啦。咁今日呢個八字呢，就係講緊一個女性嘅婚姻，而佢嘅婚姻係點樣呢？而佢嘅婚姻係因為有咗小朋友之後呢，係分開咗，離咗婚嘅。咁同埋佢當佢知道原因嘅時候，佢又點樣去能夠駕馭到佢之後嘅人生呢？咁呢個八字呢，就係一個庚金日元嘅女性。咁首先呢，一樣啦，咁其實之前我都教過你哋啦，開咗個盤嘅時候都係年月日時，咁中間第三格嘅天干就係代表佢自己啦。咁佢呢就係屬於金嘅日元，咁金嘅日元呢，咁佢就代表克佢嗰個呢，就係佢嘅老公或者情人啦。咁佢隔籬嗰個就係火啦，火克金，丙火就喺咗個時辰嗰度。咁即係代表咧，呢個盤呢，佢係都會容易有另一半嘅。因為咧就喺個天干上面佢擁有嘅嘢，所以無論佢嘅大運遇唔遇到都好啦，咁其實咧佢都係會容易遇到佢嘅身邊另一半嘅。咁首先咧，佢個八字咧就生於嘅月份咧係一個豬嘅月份，咁代表咧一個冬天嘅時間啦。咁呢個豬都代表水嘅五行啦，金生水就代表佢嘅子女啦。咁其實某程度上呢個八字呢，因為水太多呢，其實都可以講好難有小朋友嘅，本身呢個八字。咁但係呢，佢就可能去到某啲年運嘅時候，克制咗個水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就有機會可以有小朋友嘅。咁呢啲八字都可以話俾你聽，點樣可以想要小朋友嘅時候，教佢一啲嘅方法。點可以有小朋友啦？咁但係其實呢個八字講有小朋友係唔係好嘅呢？咁其實人生冇乜所謂好定唔好嘅，我覺得你想有小朋友都係每個人嘅選擇嘛。頭先我都講過啦，人最幸福嘅就係你可以選擇。咁佢就選擇咗生小朋友，因為一個家庭好多時都會想有一個圓滿嘅家庭，都會有仔女嘅狀態啦。咁好啦，咁生小朋友，咁佢就會克
就會沖走嗰個老公或者情人星啦。咁如果呢個八字冇小朋友，佢嘅婚姻就正常冇問題嘅，因為喺八字上太多嘅時候咧，就代表咗現實中就好難可以有噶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而家呢個八字講緊點解會好難有小朋友咧？因為佢係身弱嘅，金生水，佢月支係俾唔到任何力量佢。咁但係咧，喺佢要有土嘅時間令佢身強，咁水又少咗啦，咁佢就有機會可以生小朋友啦。呢個八字，咁係咪結咗婚就一定會有問題咧？其實唔一定嘅。咁有時我哋都會睇一啲年運啦，咁樣。我成日之前我都講過啦，喺大運或者嘅時間，其實最好就唔出現嘅。唔出現，其實喺佢36歲前，只要唔出現呢個火，其實就唔會走出嚟衝到去啦。咁但係佢就走咗出嚟，咁所以可以形容喺17年嘅大運裏邊，會有一個婚姻嘅問題出現產生啦。咁我哋睇大運咧，就上邊嘅丁火就講緊5年啦，即係17至22年呢5年之間，佢嘅婚姻就會唔穩定，或者有伴侶都會一個唔穩定嘅狀態，因為呢個丁火走咗出嚟啦。咁呢個丁火又代表咗咩咧？佢老公。咁今日咧就教多你哋少少嘢。首先咧就有呢個辰戌丑未嘅。咁辰戌丑未咧就其實代表咗一個庫或者係墳墓嘅意思。咁開咗就係庫啦，有好多嘅五行走咗出嚟啦。咁如果開唔到，其實就等於墳墓啦。咁如果佢呢個八字咧，佢有兩個戌，呢兩個戌就代表咗火嘅墳墓。火嘅墳墓裏邊咧，咁其實有藏干嘅。咁呢啲第日先教啦。咁首先佢入邊藏咗啲乜嘢咧？就有個丁火啦、辛金同埋戊土。咁呢個丁火喺入邊代表咗乜嘢咧？就係佢老公。咁即係代表咗呢個八字係唔適宜結婚嘅。咁如果佢冇註冊成為一段真正嘅婚姻，而呢個情人永遠都係情人，而唔係老公嘅角色咧，其實佢等於冇入到呢個墳墓嘅。咁所以你睇到咧，佢嘅時支隔籬咧係一個丙火，就冇入到墳墓啦。咁所以情人咧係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咧喺佢37歲前，即係17年之前咧，嗰啲大運咧個火冇走出嚟，而天干係佢擁有嘅嘢，所以喺感情方面一路都冇問題。直至因為大運走咗出嚟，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大運唔出嚟就冇事嘅，基本上呢個人物。咁所以咧佢嘅婚姻就會喺17年出現咗問題啦。咁佢原本呢個八字咧，佢本身咧水太多咧，水克火咧係會令呢個火都好容易消失啦，本身已經係咁，所以咧某程度上咧就會有問題啦。咁呢個問題，咁佢當然點解會結婚咧？咁呢啲都當然有一啲紅鸞星啊、天喜星出現嘅時候嘅年份會真係會結婚啦。咁或者佢生小朋友嘅時候限咗一啲令佢身強嘅時間，令到個水少咗，都會可以有生小朋友嘅情況啦。所以人真係好幸福噶，人係可以選擇噶。不過選擇好定唔好，從來都唔知咁解嘅啫。咁事情發生咗，咁人梗係會唔開心噶啦。咁但係要知道原因咯。原因就係呢個問題上啦，咁即係代表之後咧，其實某情況結過一次婚已經冇問題啦，因為第二次嘅婚姻呢個永遠都唔會係佢老公，咁永遠都係一個情人嘅身份啦，即係第二次結婚已經。
咁所以咧，形容呢個八字咧係有第二次嘅婚姻係會比較好嘅。咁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其實十天干都有啲特性嘅。咁而家講少少你哋聽，丙火係唔怕水嘅，丁火係怕水嘅，丙火係一個太陽。咁喺自然嘅定律裏邊咧，有個海，咁太陽咧，你會覺得佢感覺好舒服啦。但係丁火其實係代表一個商業嘅燈光，如果佢熄咗之後咧，其實已經冇商業嘅感覺，咁其實等於經濟係唔好嘅情況，咁其實咪一件好事咯。所以丁火咧係怕水嘅，丙火係唔怕嘅，所以情人咧，就算佢有兒女咧，其實呢個問題都冇問題啦。咁但係因為佢17年呢5年嘅時間行咗丁火，所以呢個時間嘅感情啊或者婚姻都會一個唔穩定啦。咁頭先我都講過就係話，當呢個八字嘅丁火出現危機嘅時候，如果呢段婚姻冇問題，其實好容易，其實呢個身邊人係會有事有問題而離開。咁但係如果呢個人佢會突然之間想離開呢個婚姻，咁可能佢有佢另一個人生，咁因為佢嘅意思佢仲有得救嘅，所以咧佢就會喺呢個婚姻上選擇分開嘅情況。咁唔知佢嘅原因係乜嘢都好啦，總言之佢就會覺得佢唔想再留喺呢個婚姻上面，無論個小朋友幾細個都好，啱啱結婚都好，佢都有呢個拋妻棄子嘅狀態。因為如果佢繼續留低嘅話咧，其實佢就好危險啦。咁呢個當然佢唔會知啦，咁只不過有啲嘢係會有啲磁場嘅力量令佢會離開呢一段婚姻咁解。咁當時呢個人嘅心情又如何呢？當然係極度唔開心啦。咁但係知道原因嘅時候，咁我覺得每個人都唔同嘅。咁有啲人會覺得，起碼佢會有佢另一個人生先啦。咁有時有啲嘢你都會希望能夠相識嘅人都希望佢有更好嘅人生。咁如果佢有更好嘅人生，你嘅選擇會唔會係咁呢？咁當你覺得係咁嘅時候，咁你咪會覺得呢段感情我可以放低咯。咁在遇嘅情況底下，咪應該知道點樣嘅選擇先係最好咯。咁其實呢個問題已經唔係問題啦，呢個已經係過去啦。面對嘅係之後佢嘅大運就行返情人星啦。咁即係代表佢會有一個好好嘅感情喺佢身邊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時支呢個丙火，亦都代表咗一樣嘢嘅，時支代表咗小朋友嘅模式。咁其實應該係咁講，其實呢個八字咧，我哋都有分開歲數嘅時間嘅，年月日時我哋分開咗細個到晚年嘅時間嘅一個時段嘅狀態啦。咁佢嗰個情人星咧就喺個時支嗰度，咁其實代表咗一啲嘢咧，就係代表呢個人可能係比佢細個啲啦，年紀細啲啦，但係亦都有個反差嘅可能，就係比佢年紀大啲嘅，就唔會係同佢差唔多年紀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其實咧要教嘅亦都好多嘢，但係我都期望每一個人都可以有一個健康嘅心靈，可以駕馭自己嘅人生。咁如果咧你哋有啲唔明白嘅話咧，其實你哋都可以私人聯絡我嘅，喺之後嗰度都會有個電話，咁你哋可以聯絡我，咁我嘗試揾出你哋嘅問題，解決你哋心靈上嘅問題啦。咁如果你哋都好鍾意嚟緊嘅教學嘅話，咁你哋就按讚、分享、訂閱，
咁多謝晒各位啦。